喂，大家好，呢度係嘉頓，呢度每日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仲會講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有咩再講重要位置做參考嘅。我哋睇睇呢個香港嘅恒生指數分析啦。首先啦，review 翻上一次分析先。好，咁啊之前都應承咗大家，如果有時間呢，就講多少少港股嘅。咁呢個禮拜啦，就做一個少少嘅 quick update 俾大家啦。咁因為尋日嚟講呢，都想做個 quick update 嘅，咁但係真係見到個市場都冇乜特別變動啊，所以唔想為做而做，就出一個新嘅影片。咁但係見到今日呢，就個市場呢好似有少少變動，因為出咗我哋嘅重要位置出邊係啦。咁我哋先 recap 少少先啦。我哋先講翻3月份我哋點樣睇恒生指數嘅。嗱，overall 大 picture 咧，今日就唔多講啦，因為之前都一直講咗噶啦，甚至乎週末影片都講得好詳細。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去了解多少少呢，就記得重溫翻啱啱星期六定星期日啦嘅週末影片啦。恒生指數係啦，咁我哋先講翻3月份我哋點樣睇先。3月份呢，咁嘉頓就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嘅，上面就係呢個位置24,000，下邊就係呢個位置22600，咁就係喺呢個 box 裏邊啦。咁恒生指數要升嘅話呢，3月份呢，我要佢走出咗204,000呢個位置，係啦，24000先啱，頭先講錯咗，24000,24000上邊，咁我哋就會繼續延續之前2月份我哋睇嘅方向，繼續向上走啦。咁上面有啲咩位置呢？咁24000就係一個大樓層嘅天花板啦。如果你真係企到上面嘅，咁上面呢，我哋就有機會去249啲位置啦，24900啦，姑且就大概around 25000啦，啲地方進發嘅。咁中間有中途站啦，就係呢個位置24270啦，24300係啦，243係啦，拉準確少少先，幅圖係啦，就大概24300啦。再上嘅話咧就係246呢啲位置啦，就係啲中途站嚟嘅，係啦。咁如果恒生指數佢跌翻落去22600喺3月份咧，咁我哋咧先至會向下睇嘅。咁啊，之前2月份升咗咁多上嚟咧，有機會就可能要唞一唞啦，會回翻落去下邊少少嘅地方啦。咁所以今個禮拜咧，基本上好簡單，就係睇實22600呢個位置喺樓上定係樓下。咁所以如果仍然都喺樓上嘅話咧，我哋會 keep 住繼續向上睇啦。只不過佢未上到24000樓上，咁我哋就只能夠喺中間呢啲位置。咁啊，中間有個23050啦，再上就喺呢個位置235呢個位置啦。咁所以其實個方向咧，仍然都係 keep 住向上嘅，只要佢仍然喺226樓上嘅話，就好似上樓梯級咁啊。咁之前都解釋過啦，22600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大樓層嘅地板。之前都係借助呢啲位置咧，前個禮拜啦，我哋都係借助呢啲位置咧，都係繼續向上睇嘅，係啦。咁見到恒生指數啦，喺今個禮拜咧就一開始咧就喺大概23500附近喺度徘徊啦，跟住之後咧星期二都係差唔多呢啲位置，咁星期三嗰日咧就摁一摁落去下邊，咁啊去到226呢個位置就 hold 住咗啦，好明顯 hold 住咗啦。之後夜期咧就借助226呢個位置咧就向上推，跟住之後尋日星期三啦，係啦，跟住之後咧就上咗上23050，咁你見到好明顯啦，23050咧就成為地板啦。之後咧借助呢個23050就繼續向上推，咁啊推到23050啦。咁尋日夜期就更加犀利啦，就推埋上邊接近24000，係啦。咁今日星期四恒生指數開始咧就衝埋上去24000樓上啦。咁而家做緊影片嘅情況下咧，就大概香港時間晏晝1點幾啦，差唔多2點啦。個市場係開緊嘅，仲喺度喐緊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見到佢就上埋上24000啦。咁所以我哋喺22600樓上咧，都同大家講啦，我哋方向仍然 keep 住繼續向上嘅，就唔好隨便去做沽住啦。要做沽嘅，真係俾少少耐性，等佢真係確定到跌翻落22600樓下，你先至慢慢去考慮啦。暫時呢個就係我哋嘅睇法啦。咁暫時都見到個恒生指數都係跟住我哋嘅睇法向上走啦，都係始終都冇跌出落去22600，跟住之後咧就由地板上到上天花板，就係24000啦。好，所以嚟緊就點樣睇恒生指數呢？咁啊，好快做個 quick update 俾大家啦。希望大家睇完有咩嘅，記得留言、點讚、分享、訂閱 CLSS 啊。好，咁啊，恒生指數咁今日記得星期四嚟嘅，咁啊，聽日仲有星期五最後一日呢個交易日啦，呢個禮拜。咁之前咧都有啲朋友仔問啊，究竟係咪上到上邊咧？我哋就代表一上到24000，代表咧就可以繼續向上走咧。咁嗱，首先24000咧係我哋3月份嘅睇重嘅位置，咁所以如果係一直企喺24000樓上嘅話咧，3月份係有條件繼續向上走嘅。咁所以暫時嚟講，我哋就唔會睇淡噶啦。咁至於係咪真係長線去睇好嘅話呢？咁我哋要用翻周線圖去睇嘅，因為始終係長遠嚟講，之前都講咗啦，我哋有個終極大波市就係大概22600至到22200呢個藍色 area，
佢要去成功真真正正挑戰到，即係代表個價走出咗呢個位置啦，繼續向上走啦，咁先至可以真真正正挑戰到呢個位置嘅。咁所以我哋一挑戰到呢個位置嘅話呢，我哋後市譬如嚟未來嗰幾年啦，甚至乎10年啦，都可以向上睇上面嘅目標，譬如25,000、28,000、3萬點，甚至乎會唔會挑戰埋歷史高位呢？咁我哋要再慢慢去睇啦。咁但係呢個位置就比較上關鍵，咁所以我哋要用周線去睇嘅。咁所以呢，呢個禮拜啦，首先第一啦，今日星期4都未完結咗成個週，咁所以我哋要俾啲耐性啦，等埋呢個禮拜完結咗，我哋再睇一睇個市況點樣先。咁我哋先 focus 喺啲比較上短期少少嘅睇法先啦。咁究竟24,000係咪真係企到上面呢？咁如果佢今日真係上到上24,000啦，咁因為始終今日而家晏晝市都未完結，咁有機會佢可能會跌翻落24,000樓下嘅，即係代表未出到我哋嘅重要位置出邊。咁所以大家要alert少少啦。所以之前都同大家講，如果喺下邊成功埋咗上面嘅，去到22,000、24,000呢啲位置咧，點都要去alert少少啦，因為我哋要 confirm 佢真係走出咗上面，我哋寧願出咗去，我哋先至再部署去做。如果唔係嘅話咧，咁呢啲位置有機會 hold 住咗咧，有機會由天花板跌翻落地板噶。咁所以呢個就要大家去睇一睇。咁所以至於大家需唔需要食糊啊、平倉啊，因為有啲朋友仔都成功喺下邊啲地方低買咗上面嘅，咁就要真係視乎唔同嘅人情況啦。因為如果你比較上低嘅位置買咗上面嘅，咁你就可以有條件等佢究竟睇，即係俾多少有條件去俾多少少時間去睇下究竟個市場係咪可以喺24,000樓上，定係佢真係翻落去？咁你都係有水位，都係有 profit 有利潤，咁你咪有條件去睇多陣咯。咁但係如果比較上高嘅少少位置，即係例如可能今日一開始喺24,000就即刻衝高咗向上睇嘅，咁因為始終你喺比較上更加高嘅位置去開倉去部署啊嘛，咁你咪唔能夠好似人哋去下面低嘅位置去睇咯，咁你有機會可能唔能夠太貪心，可能真係做啲短線，可能食咗糊先，平下倉先，等佢真係真正企到上24,000樓上啦，我先至喺下一彎再部署佢去做啦。咁所以真係要視乎唔同人喺個開倉喺邊度啊，甚至乎你睇長線啊、短線啊、中線啊，定係點樣睇啊？咁所以呢個就唔能夠一概而論答實大家啦。所以呢個就要去俾大家自己去再睇啦。咁當然啦，有啲咩問題啊，我都非常 welcome 大家留言啦，甚至乎 private message 去問，咁我都會盡可能去解答大家問題啦。咁係啦，咁所以今日呢，我哋就睇住24,000啦，甚至乎聽日都係啦。咁如果佢真係上到上24,000樓上嘅話呢，我就唔希望佢能夠翻入去啦，因為始終啦，就算今日收到喺24,000樓上嘅話，都係第一日，我起碼都要等佢2日連續。咁所以要好睇今日同埋聽日啦。咁如果聽日星期5繼續做支陽燭，繼續向上衝嘅，咁就下個禮拜就更加好啦。即係嚟緊我哋3月份仍然有機會可以繼續挑戰上面更加高嘅位置。如果唔係嘅，今日或者星期5無啦啦跌翻落24,000樓下，即係俗稱做翻支陰燭跌翻落樓下啦，咁又要可能等下個禮拜再去睇啦。因為始終未出到嘅就係未出到，即係代表個市場上喺3月份未有咁明確嘅方向住，係啦。咁即係大概都喺24,000同埋22,600中間喺度走。咁所以呢個就好清晰同大家講咗啦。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咁所以呢，呢個好快 quick update，咁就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同埋希望大家記得多多支持 Garden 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記得睇完片嘅訂閱、分享、點讚、留言。可以撳埋隔離先去當啦，有咩最新影片資訊 update 咧，咁第一時間通知到你啦。咁如果想喺市場上揾個老師能夠教識你點樣去睇熟呢個市場價格走勢呢，咁有個朋友仔可以街住大家去做 trade，更加容易賺錢獲利，唔需要盲中中估下呢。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Garden啦，睇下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到大家啦。今日係咁多啦，之後再見。